可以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嚟到香港駕駛學院鴨脷洲分校，我會為大家示範一條叫利榮街嘅考試路線。嗱，我哋市場出嚟做起步點啦，沿住利南道出發。經過利興街呢個路口之後，我哋打定右邊指揮燈，準備右轉呢個利榮街嘅一線。轉右之前，我哋收慢，留意反方向車輛，有對頭車我哋收慢。好啦，停車燈口拉手掣，讓對頭車行先。我哋準備轉右入利榮街嘅一線。好啦，預備啦，鬆手掣擺喺軚盤，跟佢一齊轉右啦。小心行人，轉右利榮街一線，沿住利榮街一線直去。嗱，左邊有死車，我哋過晒。右手邊嗰啲死車之後就望盲點過線吓。預備啦，過晒啲死車之後就望右邊盲點。二線冇車，我哋入二線，利榮街嘅二線。小心個車場出入口，沿住利榮街二線直去。小心行人，留意右邊車場出入口。嗱，轉埋個彎，經過公廁之後咧，我哋要進入呢個利樂街嘅二線。由於二線有死車啦，我哋準備打左燈啦，望左邊盲點啦。兩邊有車，我哋慢慢過；兩邊有車，我哋走中間慢慢過。然後打翻右燈啦，準備返回原行車線啦嚇。過咗個死車之後，就望右邊盲點，跟住返回原來行車線，行利樂街嘅二線。我哋準備停喺路口，車頭到白線停車，睇清楚兩邊冇車啦。我哋預備轉右入利南道。沿住利南道直去，過咗利景街嘅路口，我哋準備右轉利興街，打定右邊指揮燈，留意反方向車輛，收慢，冇對頭車啦，我哋轉右入利興街。好啦，有障礙物啦，打個燈望右邊盲點啦，冇對頭車，我哋靠右過佢，記住唔好貼住啲死車走。打翻左燈，過咗就望盲點啦。嗱，前邊有個路口，我哋需要右轉㗎。好啦，我哋準備右轉入利景街，打定右燈啦，留意反方向車輛，望盲點啦，冇對頭車，較少少右邊走，留意反方向車輛，睇清楚冇對頭車啦，我哋準備右轉入利景街嘅二線，行二線。好啦，小心二線有車。好啦，佢出發啦，我哋繼續向前走。我哋路口右轉。好啦，佢唔喐咯，我哋打咗燈望左邊盲點過佢，跟住再打翻右燈，望翻盲點，返回原來行車線，行利樂街嘅二線，行利景街嘅二線，右轉利南道。
一樣啦，停喺路口啦，停喺白線之前，睇清楚兩邊。好啦，的士唔開啦，我哋轉右啦。沿住呢個利南道直去，咁啊左轉返市場，咁啊完成呢個利榮街嘅考試路線啦。